Hello，咁多位 HKTV Mall 嘅朋友，你哋好啊！好開心嚟到新品位置嘅時間，星期三同大家見面，你哋好。今日咧，我哋有好多好好嘅產品咧，同大家去進行分享喎。新品位置呢個環節咧，每一次都會同大家介紹一啲新上架啦，或者係受歡迎嘅產品啦，當中咧都係啲好食啦、好玩啦、實用啦，都係有益我哋身心嘅一啲產品嚟嘅。今日咧好開心，我哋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產品咧，同大家去分享嘅。有我最中意嘅冰鮮肉類啦，有牛啦，有豬啦，另外咧仲有海味套裝喎。大家認識我咧都知道我係好着重養生啦，係好中意咧飲湯啦，好中意食冬菇啦、元貝嘅。咁所以咧今日喺新品位置咧，真係有好多好好嘅產品咧，要同大家去分享嘅。而喺用嘅產品方面咧，仲有我哋嘅減肥精華啦，同埋咧大家唔知有冇試過咧，發現自己身上面啦、面上面咧有啲一粒粒嘅肉粒咧，嗰啲係油嚟㗎。今日咧，我哋仲同大家除咗減肥精華之外咧，仲有去油嘅精華咧，都同大家去分享嘅喎。咁所以咧，今日嘅新品位置環節咧，可以話係包羅萬有啦，有得食，有得飲。仲可以咧有得用添啊！咁所以真係非常之好啊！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HKTV Mall 嘅 live 嘅朋友，同大家分享一下啦。我哋咧 HKTV Mall 咧係有一個嘅免運費優惠碼啦，俾我哋睇緊直播嘅觀眾朋友㗎。大家可以留意下面嘅免運費優惠碼，可以咧 copy 咗佢先。咁因為咧大家平時 HKTV Mall 咧係要買滿指定嘅金額之後咧，先至可以做到全單免運費優惠嘅。咁但係咧喺我哋睇緊直播嘅朋友們啦，大家咧就可以用呢個直播嘅免運費優惠碼啦。你可以咧夾埋其他嘅鋪頭嘅產品啦，再加埋而家直播緊嘅任何一件產品啊，就算只係幾蚊啦、幾十蚊都好咧，都可以做到全單免運費優惠嘅。咁所以咁多位咧，記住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免運費優惠啦。再加埋咧，今日係星期三啦，係 Gold VIP 同埋 Diamond VIP Day 啦。咁所以咧，咁多位 Gold VIP、Diamond VIP 都要留意咯。當你買滿500蚊嘅時間咧，只需要輸入指定嘅優惠碼，咁就可以咧有95折優惠噶啦。咁所以咧，咁多位 Gold VIP、Diamond VIP 咧，記住千祈唔好錯過。記住你去入翻咧你指定嘅高 VIP 曲或者係 Diamond VIP 嘅曲嘅喎。咁而家咧睇緊直播嘅觀眾朋友咧，要想同我哋傾下偈啦，了解多啲產品資訊啦，或者咧有啲疑問想問下我哋嘅話咧，你都可以咧喺 HKTV Mall 直播下面嘅 chat box 嗰度咧，可以留言同我傾下偈噶，都好開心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啊！好啦，咁呢個時間咧，同大家首先分享一下，到底今日新品位置嘅環節咧，有啲咩嘅產品咧，同大家分享佢嘅優惠價錢又係點樣咯？先講咗第一件嘅產品先，第一件產品咧係我好中意嘅，就係冰鮮嘅肉類啦。識得 Sylvia 嘅朋友都知道啦，我係好中意食肉嘅，同埋係好中意咧食牛肉、豬肉都好中意嘅喎。咁所以咧呢個產品咧就啱晒我哋啦。第一款產品就係心原屋 A5 日本黑毛和牛腩肉絲或者係條，大概咧係190至到210個 gram， 佢原價咧係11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79.9咋，80蚊都唔使啊，真係非常之抵啊！記住咯，佢嘅產地咧係嚟自日本嘅 A5 日本黑毛和牛嚟㗎，用呢個咁抵嘅價錢咧就可以食到咧 Made in Japan 嘅黑毛和牛啦，真係非常之開心啊！你見到佢嘅份量咧都好多㗎喎，整到出嚟嘅時間啦，大家都可以考慮啦，就係用煎啦、氣炸嘅方法啦，又或者咧可以攞嚟整 shabu shabu 啦、整壽喜燒咧都係可以嘅。再加上咧，因為佢係牛腩嘅部位啦，咁所以咧咬落去咧會好腍身啦，油脂分佈咧都好均勻嘅喎。再加上咧佢嘅等級係 A5 啦，亦都係咧日本和牛之中咧一個最高級別嚟嘅。咁啊包括咗咧佢嘅油花分佈啦，都係令到咧佢嘅肉質咧係非常之好口感嘅喎。咁你咁多位朋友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呢一款心原屋嘅 A5 日本黑毛和牛腩肉條咧，佢係118蚊原價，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79.9，即係80蚊都唔使啊！真係非常之抵啊！而第二件咧要同大家分享嘅產品咧，就係我哋嘅豚肉眼扒啦。我自己咧都係非常之中意咧食豬肉嘅扒㗎，因為咧覺得係好好味啦，同埋咧其實豬肉咧亦都係非常之有蛋白質啦，亦都咧唔會太肥嘅喎。你見到咧呢一款心原屋嘅日本不見豚肉眼扒啦，佢大概咧就係290去到310個 gram 左右嘅，佢原價咧係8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68蚊咋。同樣地啦，大家聽到咧心原屋都會知道噶啦，佢嘅產地咧一樣都係嚟自於日本嘅喎，咁佢係日本不見豚肉眼扒啦，用咁抵嘅價錢咧就可以食到日本嘅肉眼扒咧，真係好開心啊！你見到佢咧一
包裡面咧係有3塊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食嘅時間咧，你覺得啊一次過食唔晒3塊嘅話咧，你甚至乎仲可以將佢咧先拎一塊出嚟解凍，然後嗰啲咧可以擺入去密實袋度繼續雪翻去。咁你除翻開咧都只係20零蚊一塊，真係非常之抵㗎。咁再加上咧呢個份量咧好啱1至2個人去食啦，大家咧食嘅時候咧又可以攞去煎啦，可以咧攞去氣炸啦，或者你可以煎熟咗之後咧將佢切成一條條嘅肉絲啦，然後你攞去炒嘢啊，或者咧整成壽喜燒啊，整成我哋嘅日本山薑燒咧，亦都係可以嘅喎。咁所以咧真係非常之多元化嘅，可以用呢塊嘅肉眼扒。記住咯，佢原價咧就係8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68蚊啊，非常抵啊！好想咧快同大家一齊咧去試下啦，我哋嘅牛肉柳絲啦，同埋咧我哋嘅肉眼扒啊！咁除咗咧我哋嘅急凍嘅食品之外啦，我哋仲有我好中意嘅海味套裝喎。呢款海味套裝咧真係非常之啱㗎。嚟緊咧我哋好快啦就會有父親節啊、端午節啊，可能大家咧又要喺屋企做節啦，咁咧買定翻嚟咧都差唔多啦。咁海味套裝咧就係新出超值限量福袋啊，總共咧就係368蚊一套，係6件嘅喎。佢原價咧係要698蚊咧先至可以買齊翻屋企㗎，而家咧只需要用368蚊咁抵嘅價錢咧就可以將佢拎晒翻屋企咯喎。咁到底呢一個嘅福袋一套6件係包括咗啲乜嘢咧？首先包括呢個。大家都好中意嘅啦，就係精選冰島鱈魚膠啦。佢咧就係嚟自於冰島啦，再加上咧鱈魚膠質咧，佢嘅膠量係好高嘅，咁佢膠質好豐富啦，營養價值都好高啦，適合攞嚟煲湯啦、燜煮啦、炒菜啦，咁樣方便大家喺家庭方面咧就可以攞去煮食用啦。咁當然啦，你一次過咧係可以唔使煮晒130個 gram 嘅，你可以咧抽啲出嚟攞去咧發水啦，發開佢之後咧就攞嚟煲湯，咁啊煮到好好味嘅花膠湯啦。咁除咗有花膠之外咧，呢個套裝咧仲有精選原木花菇添啊！呢款花菇咧一個最大嘅特色係咩啊？就係咧佢係去蒂㗎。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平時整花菇嘅時候，你要發咗佢之後咧，要剪翻個蒂啦，剪翻個冬菇丁啦，然之後咧去食，咁啊嘅冇咁方便啦。咁呢一款咧原木花菇咧，佢係非常之容易處理嘅喎，因為佢冇掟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唔需要咧自己再剪走佢咁麻煩啦。再加上你睇下佢嘅 size 同尺寸咧。發完之後咧，都係啱啱好咧，係一口嘅 size 啦。咁食嘅時候咧，就可以好方便，一啖一粒。再加埋咧，呢個 size 咧，好適合大家咧攞去煲湯啦、燜煮咧，都會更加慳時間。因為咧煮啊入味嘅話咧，就會更加容易可以入到味啦。咁除咗呢款咧精選原木花菇之外咧，而家咧其實我經常都會飲雪梨水啦，因為咧可以潤喉啦，成日都講好多嘢噶嘛。咁所以咧另一款咧我哋嘅精選產品咧就係特級雪梨乾啦，佢可以潤肺啦、潤喉啦，仲可以降火添，做到咧生津止渴嘅效果。大家咧可以加埋蘋果去煮水啦，整成天然嘅潤喉飲品啦，或者可以咧加啲蜂蜜去調味嘅。如果唔想加蜂蜜調味嘅朋友咧，你仲可以咧攞雪梨乾啦，可能加啲杞子啊，加啲龍眼肉啊，然後咧攞去泡成水啦，咁嘅話咧就可以整到養生茶噶啦。咁當然啦，Sylvia 咧就好中意飲湯嘅，咁所以咧呢一款嘅海味套裝裏面咧，我都好開心啊，因為咧係有3款唔同種類嘅湯包啦，係3個唔同嘅功效，用3個唔同嘅材料嘅喎。首先咧就有我哋嘅猴頭菇無花果健脾湯包啦，咁佢當中咧係有猴頭菇啦，又有無花果啦，可以咧達到健脾啦，可以幫助消化啦，可以咧對腎咧都係有幫助嘅喎，咁適合呢啲脾胃虛弱啦，或者係消化不良嘅朋友嘅，咁啊飲呢啲湯咧就對大家咧健康啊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啦。再加上咧佢已經係執好晒所有嘅材料俾大家，咁所以咧去整嘅時候都係好方便。只需要咧將呢個湯包懶人包咧攞去加水啦，然後咧焗熱佢啦，咁就咧已經係可以飲到好好味嘅猴頭菇
無花果嘅湯啦。咁除咗呢個猴頭菇之外咧，另外仲有清補涼啦。經常咧屋企都會飲清補涼嘅湯㗎，因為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啦有一種咧清熱去濕啦、補而不燥嘅效果啦。嚟緊咧好快就係夏天啦，咁其實夏天咧都係飲清補涼呢一個好經常會見到嘅季節嚟嘅。因為咧喺夏天嘅時間啦，我哋特別好似而家春天啊、夏天咁樣咧，濕氣都會比較重啲啊。咁所以咧，對於去濕啦、緩解水腫啦同埋濕滯咧，呢款嘅清補涼湯包咧都係好有幫助嘅。佢裏面咧仲有薏米啦、有玉竹啦同埋沙參啦，咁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喺夏天咧嗰種好熱啊，令到我哋有啲虛陰啦，同埋咧令到我哋有啲抽燥嘅感覺咧，都可以緩解到嘅。再加埋咧玉竹沙參咧，都可以改善口乾啦、舌燥啦同埋皮膚乾燥嘅問題。佢裏面咧仲加咗桂圓添，咁就可以咧令到我哋有養血同埋安神，仲可以咧改善失眠同埋焦慮嘅效果添。咁所以咧清補涼呢一款嘅湯包咧，大家都真係記得翻去嘅時候咧，可以將佢加水啦，然之後煲埋啦。如果你中意咧加啲嘅肉骨啦，或者係加啲嘅肉絲嘅話咧，亦都係可以嘅。咁就可以咧令到呢個清補涼湯咧更加好味㗎啦。夏天嘅時間咧，大家都飲多啲清補涼湯啦。而再下一款咧，我哋嘅湯包咧就係蟲草花茯苓薏米去濕湯包啦。咁專門咧就係針對一啲濕氣過重嘅體質問題啦，適合咧春夏潮濕嘅季節啦，或者係長期處於咧濕冷環境嘅人群啊。咁而家咧都同大家分享咗啦，其實喺春天咧、夏天嘅時候咧，特別係好似最近嘅天氣咧，都係好潮濕。我屋企咧都係長期開住抽濕機嘅。咁除咗一啲外用嘅去濕效果之外咧，其實飲湯咧都可以幫到我哋啦，係可以去濕啦。而蟲草花咧都有補肺益腎啦、增強免疫力嘅功效啦。茯苓啦，再加埋薏米咧，就可以幫我哋清熱利水、健脾去濕，可以改善水腫喎。好似我自己咧，成日拍嘢嘅時間都要坐喺度啦，或者可能睇緊直播嘅觀眾朋友咧，你翻 office 嘅話咧，都成日都要坐喺度嘅。咁坐喺度坐得多嘅時間咧，會令到我哋好容易水腫啦，特別係下半身咧，容易會有水腫嘅問題。咁呢一款嘅湯咧，因為有去濕嘅功效啦，再加埋佢加咗薏米成分咧，咁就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容易消除水腫啦。咁所以咧，呢個價錢真係非常之抵。頭先同大家分享咗呢一個嘅海味福袋啦，喺當中咧6件產品係有咁多唔同嘅功效，只係而家做緊直播優惠價368蚊，真係非常之抵嘅。咁多位朋友咧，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咯，因為咧上面呢一款嘅福袋嘅花膠同埋海味套裝啦，絕對咧就係幫你咧去安排咗一個非常之好嘅家庭套裝啦，又可以咧整冬菇炆魚膠啦，又可以咧有嘢飲啦，有雪梨乾茶啦，又可以有唔同種類嘅湯包啦，咁所以真係非常之好㗎。記住佢只係368蚊咋。而除咗咧呢款嘅福袋嘅海味套裝之外咧，另外都有一款咧，我覺得好抵啦，同埋好中意嘅喎，就係噔噔元貝。唔知咧有冇啲朋友同我一樣咧，都係好中意食瑤柱啦、食元貝嘅咧。而家佢嘅價錢咧，你見到 show 咗出嚟係非常之抵嘅。直播優惠價咧，只係做緊58蚊咋，佢原價咧係128蚊。佢就係海味專家精選益食元貝150個 gram， 原價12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58蚊，58蚊你就有咁大樽150個 gram 嘅元貝咧，可以拎翻屋企咯喎。咁呢款咧係一種高品質嘅乾元貝產品啦，佢採用咗咧優質嘅扇貝肌肉咧去組成嘅喎，再加埋咧大家喺食嘅時候咧就可以將佢咧係譬如去浸一浸啦，浸完之後咧就可以譬如煲湯啊，或者係煲粥啊，或者炒菜咧，都係非常之啱嘅。再加上呢款益食元貝咧，因為佢嘅尺寸上面啦、size 上面咧比較容易可以發得出嚟啦，咁所以咧唔需要用我哋都市人好多嘅時間去浸元貝。可能咧，我估計浸大概2個鐘左右啦，已經咧係即刻可以食到啦，咁所以真係非常之方便嘅。再加上因為佢已經經過咗處理啦，已經係經過咗清洗啦，咁所以大家喺洗嘅時候咧都會更加輕鬆嘅。150個 gram 嘅元貝咧，只係58蚊咋，咁樣咧真係非常之吸引啊！大家記住咧，千祈唔好錯過啦。咁除咗咧可以食嘅咁多種產品之外啦，嚟緊咧好快就係夏天啦，可能都多咗好多朋友咧着重身體嘅健康啦，想減肥啦，
啦、瘦身啦，然後咧着多啲夏天衫出嚟咧，同大家一齊見下面，同陽光玩遊戲嘅喎。咁所以咧今日新品位置呢個環節咧，同大家要介紹嘅產品咧，仲有我哋嘅玉桂減肥精華㗎。同大家分享下咧呢一款玉桂減肥精華，佢嘅價錢先。佢原價咧就係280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99蚊啊！佢嘅目標咧就係打破大家越食越唔開心嘅惡性循環，適合咧想避免進食粉、麵、飯、精緻甜品、碳水化合物同埋糖分之後咧，影響身材同埋健康嘅人士，可以延長我哋嘅飽足感啦，改變咧中意食零食嘅習慣。而最新嘅科研成果咧，佢可以預防幽靈血管嘅誕生，咁可以咧令到我哋成個健康咧都會更加好嘅喎，因為咧佢可以減少咗咧我哋衰老啦、脫髮啦、肥胖啦、色斑啦、骨質疏鬆啦同埋手腳冰冷呢啲嘅問題嘅。咁因為咧佢係一個丸狀啦，咁啊適合一啲咧唔中意肉桂味道嘅人士咧，都可以得到咧好好嘅保健效果㗎。咁佢咧就建議大家咧係每日用安全嘅定量啦、配方嘅產品啦，咁就亦都唔會令到我哋咧過多都唔會過少咁樣咧去享用到玉桂嘅好處啦。相信好多朋友都知道咧，玉桂係真係非常之好啦。但係咧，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玉桂嘅味嘅。就算一啲甜品咧，例如係焦糖玉桂條啦，我食嘅時候都係覺得嗰種玉桂味好濃喎，唔係好中意喎咁樣。咁所以咧呢款嘅玉桂精華咧就啱晒大家啦，可以咧有玉桂嘅好處咧喺我哋身體裏面，但係咧因為佢已經係處理咗啦，係丸狀啦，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咧唔需要咧去頂玉桂嗰陣唔好聞嘅味道啦，唔好食嘅味啦，但係咧都可以攞到咧玉桂嘅好效果㗎。咁記住咯，呢款產品咧佢而家係199蚊，原價咧係280蚊，咁所以咧真係非常之抵㗎。而再下一件嘅產品咧，就係植物除油肉粒精華啦。好多時候咧，我哋身體上面咧都可能會有啲肉粒仔嘅，嗰啲唔係癦啦，都唔係暗瘡嚟嘅喎。但係咧，往往咧可能就有少少肉粒啦。呢肉粒咧仲係會傳染嘅添。例如咧，可能呢度生咗一粒，呢度生咗一粒嘅時候咧，有機會咧佢會令到你附近嘅範圍啦，或者手手腳腳咧都會有油嘅誕生嘅。咁好多嘅朋友咧，可能就喺出面譬如係醫院啊、美容院啊去做啲脫油嘅動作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只係發現有啲初步嘅油嘅話咧，都可以咧用我哋嘅去油精華啦，就係咧將佢脫油嘅喎。咁記住啦，佢係脫唔到物同埋脫唔到痣嘅，但係咧佢就可以好輕鬆咁幫我哋咧去脫到油同埋肉粒啦。佢原價咧就係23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09蚊。佢用嘅過程之中咧係無痛啦，同埋無痕啦，靜悄悄咁咧就可以將身上嘅油咧係可以甩咗佢噶啦。身上面啦啡色啦，或者係冇色嘅小肉粒咧，都可以完全清除，咁就令到咧我哋恢復年輕嘅外表。咁點樣用法咧？每日建議大家係搽2至3次嘅，每次都係用極少嘅份量就可以噶啦，令到佢慢慢收乾，然後咧自然脫落，咁就會冇疤痕啦，同埋冇傷口，適合咧我哋面部同埋身體皮膚嘅，因為佢嘅成分係好溫和嘅。再加上咧，佢係純植物天然精油嘅配方啦，係冇化學嘅成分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呢一款嘅植物除油肉粒精華嘅喎。佢原價咧係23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09蚊咋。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新品位置嘅產品咧就有以上咁多種啦，聽到咧都覺得好吸引啊！相信大家都好想即刻試下味啦，即刻咧聽下我哋嘅詳細講解啦。咁喺呢個時間咧，先由我哋嘅和牛條開始先啦。呢一款咧就係心原屋 A5 日本黑毛和牛腩肉條或者係肉絲啦。佢咧就係嚟自於日本嘅，咁你見到啦，佢係油花嘅比例啦，同埋肉嘅比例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喎。心原屋嘅 A5 日本黑毛和牛腩肉條咧，佢嘅產地就係日本啦，係用最高品質嘅牛肉嘅產品嚟嘅喎。咁呢一款咧牛腩肉絲咧，適合俾大家可以咧整各種嘅家常小炒啦，例如係乾炒和牛河啊、涼瓜和牛肉啊、和牛炒飯啊，或者咧可以攞去整和牛當都可以嘅喎。再加上咧，因為等級佢係 A5 啦，係日本和牛之中咧最高嘅級別，咁就代表住咧油花分佈咧係好均勻啦，同埋肉質咧係非常之好嘅。再加上咧牛腩嘅部位咧，肉類咧係好鮮嫩啦，油脂分佈都好好啦，咁所以咧大家食嘅時候咧就會 feel 到嗰種唔會好油膩，但係咧肉質同埋油脂咧分佈都係好好嘅嗰種感覺啦。
除咗剛才講話可以炒餸之外啦，仲啱大家可以攞嚟打邊爐啦、煎炒啦、燒烤啦，或者係氣炸，就咁加調味料咧都 OK 嘅。再加上咧佢係真空包裝、急凍儲存啦，呢種咧就啱晒懶人啦，因為佢都係好慳位嘅。大家可以將佢咧擺喺冰箱度，想食嘅時候咧先至解凍，然後咧將佢攞去炒餸啦、氣炸啦，咁都可以嘅喎。嗱，時間關係咧，我哋已經整好咗啦，你見到咧一包嘅和牛腩條啦，裡面咧大概煮咗出嚟咧有咁多嘅喎，鋪滿咗我成隻碟啊，真係非常之開心啊！而家咧我哋就落咗少量嘅鹽啦，就去做調味啦。喺我哋開始拍之前咧，我已經偷食咗2條啦，試咗佢嘅味咧係真係非常之好食嘅。因為咧好似呢一個為例啦，你見到咧佢嘅牛腩啦。佢有少少肥嘅位置，但係咧又有好多肉喺度嘅喎，咁所以咧成個分佈咧，你唔會覺得佢係好肥膩嘅。有陣時咧，大家食 A5 和牛嘅時候啦，或者食啲和牛咧，好怕會係成個都係油脂啊嘛。咁但係咧呢一款佢肉嘅比例同埋油脂嘅比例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呢一種嘅比例咧，會令到佢嘅肉質咧係好腍身啦，但係咧亦都唔會令到咧佢有一種好油膩嘅感覺。咁而家咧，我咩調味料咧都係只係落咗少少鹽嘅啫，未落其他嘅調味料嘅。先試下咧，淨係落咗鹽嘅呢一款黑毛和牛腩條咧，到底佢嘅味道係點咯？唔客氣啦，耶！哇，佢個肉質咧好濃啊，係一種咧好濃嘅牛肉嘅味道，再加埋咧，頭先所講，因為佢嘅油脂分佈比例咧真係好好。咁你食落去嘅時候咧，我係會先食咗一啲肉嘅感覺先，有啲肉嘅汁逼出嚟先，然後咧先至慢慢咧係個油花咧，在一個口腔度，好均勻咁樣咧，喺個口腔嗰度咧。咁好似啷一啷咁樣嘅感覺啦，咁所以咧食落去嘅時候咧，覺得啊好想再食多條，好想再食多條嘅感覺。而家咧我哋淨係落咗鹽啦，已經咧令到佢成個味道咧係好出噶啦。我覺得係咩調味料咧都唔使再落噶啦。咁如果大家整嘅時間咧，你可以考慮好似我咁樣啦，空口煎完之後就咁攞嚟食，其實咧成個效果咧就可以食到呢款牛佢嘅高質量啦，食到佢牛嘅味道啦。應該係非常之好。咁當然，如果你覺得想再攞去整唔同嘅料理，你可以考慮，例如整黑毛和牛腩嘅壽喜燒啊，或者咧可以整咗個日本米嘅飯先，然後咧再喺上面鋪呢啲嘅和牛腩條落去啦，然後咧上面可以加隻溫泉蛋，加啲牛肉汁啊，咁就可以整到咧好好味嘅溫泉蛋和牛條當啦。咁大家咧都可以試下發揮唔同嘅創意啦，喺屋企咧可以整唔同嘅和牛條嘅料理嘅喎。呢個咧真係非常之好食，好高分啊！佢原價咧係118蚊啦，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79.9，即係80蚊咧都唔使啊！咁所以咧咁多位朋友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呢一個我覺得係要買定10包8包翻屋企看門口噶。再加埋咧，我自己真係好中意食牛啦。我即係諗到咧，如果我哋再將佢加啲芝士嘅話咧，你仲可以整到好好食嘅和牛芝士三文治啦、和牛芝士漢堡啦，或者就咁咧將佢煎完之後咧，旁邊加啲沙律菜去 match 埋一齊咧，仲可以有好好味嘅和牛沙律添啊！如果中意食牛嘅朋友，特別係中意日本牛啦同埋 A5 白牛嘅朋友咧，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好，同大家咧分享完呢一款嘅日本 A5 黑毛和牛腩條之後咧，我哋嚟緊下一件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心原屋日本北見豚肉眼扒啦。我自己咧係好中意食日本嘅肉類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咧，日本人咧佢哋係好細緻嘅。咁我相信咧喺飼養過程當中咧，佢哋都係不遺餘力啦，亦都係花咗好多嘅心機咧去飼養一啲嘅肉類啦。咁所以咧，日本嘅肉類咧通常都係非常之好食㗎喎。咁呢款咧就係心原屋日本北見豚肉眼扒，大概咧係290至到310個 gram 啦。佢原價咧就係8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68蚊。如果大家想知道咧，到底290個 gram 去到310個 gram 咧，大概係幾多嘅左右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嘅比例啦。
你見到咧上面咧係有3塊嘅肉眼扒嘅，咁即係咧圍翻開咧大概係100個 gram 一塊左右，68蚊咧就有3塊啦。咁即係話圍翻開咧只係20零蚊一塊啦，咁真係非常之抵啦。再加埋咧，其實佢都係好大塊嘅喎。等我咧擺喺手上去俾你比對一下啦。其實同我隻手都差唔多大，細過我隻手少少嘅啫。咁咧，所以一塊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多。建議大家咧可以成塊攞去氣炸啦，或者成塊攞去煎啦。建議係慢慢咁樣煎嘅，唔好一次過太大火。可能你將個pan 咧 heat 熱咗之後，就可以將塊豬扒擺落去啦，然後咧慢慢較細火慢慢煎。等佢煎完一面之後咧，先至再將佢反轉另一面，然後咧喺差唔多臨熟之前可以冚一冚蓋，令到佢咧更加容易熟。因為咧豬肉一定要煮到咧100% 完全熟透之後咧，先至可以食嘅。咁整完之後咧，大家可以考慮成塊豬扒，可能係例如啦，加埋沙律菜啦，或者咧加薯菜啦，可以係肉眼扒咁樣上台啦，又或者咧都可以將佢咧切成一塊塊或者一條條咧，咁就可以整唔同嘅配搭嘅喎。例如可以加洋葱去炒啦，洋葱豬扒啦，或者有大家中意食咧番茄豬扒飯嘅話咧，仲可以加埋芝士啦，加埋洋葱，加埋番茄之後咧，可以整成好好味嘅鮮茄豬扒飯。因為佢嘅肉質咧本身好靚啦，我就冇咁建議大家攞去炸，因為如果炸嘅話咧就會影響咗佢肉質啦。最好咧都係煎啦或者氣炸咧，咁就已經係非常 OK 噶啦。咁當然啦，我自己咧因為好中意打邊爐啦，其實就算連豬扒咧我都會攞去打邊爐嘅喎，我就好懶咁樣咧，成塊扒抌落去個邊爐裡面，然後臨食之前咧就剪翻開佢一條條，咁就已經咧有好好味嘅豬扒可以食到啦。好，時間關係都係已經整好咗啦。一個好嘅擺盤咧，真係好重要噶。你見到已經係擺到好靚啦。如果大家咧平時喺屋企啦，都着重生活品味嘅話咧，不妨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揾一塊咧木嘅板啦、木嘅砧板啦，整完啲豬扒煎完之後咧就可以擺上去，仲可以咧剪開一嚿嚿咁樣去食啦。成個效果咧都係非常之好味嘅喎。再加上因為佢本身係急凍包裝啦，咁所以咧大家解凍嘅時候咧就可以將佢成包攞去浸水啦，或者如果你覺得你一次過食唔晒3塊嘅話咧，你就可以咧抽其中一塊出嚟，然後攞去解凍，其他嗰啲咧可以入翻落去密實袋，雪翻落去冰箱，咁就可以咧下次繼續去食啦，唔使一次過食晒3塊咁多噶。好，咁而家咧我都好想試下味喎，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好嗱，你都見到咧呢一款肉眼扒咧，佢同樣地都係有少少嘅油脂分佈喺側邊嘅位置嘅，而中間位咧主要都係瘦肉為主啦。佢少少脂肪嘅位置咧，主要係上面呢個位嘅。咁所以咧呢一款嘅油脂分泌咧，就唔會令到大家覺得好油膩嘅感覺啦。中意咧啱食一啲瘦肉嘅朋友啊，或者唔中意食太肥膩嘅朋友咧，亦都係可以嘅。咁因為我哋用煎嘅方法啊、氣炸嘅方法咧，其實都會已經有啲油分咧係會逼咗出嚟㗎啦。我自己咧好中意攞氣炸鍋去整嘢食啦，係因為咧覺得氣炸鍋咧係可以用啲油逼咗出嚟嘅效果，然後咧逼咗出嚟嘅油咧，佢會自己再有少少炸咗佢嘅表面啦，令到佢咧成件事會更加香脆嘅喎。咁呢個咧我哋都係用氣炸鍋去整嘅。等我又試下味先，我唔客氣啦。好腍啊，好好味啊！平時咧，如果食豬肉嘅話咧，我自己會好怕啲好韌啊、好多渣啊，咬嚟咬去都唔會咬到嘅肉啦。咁呢款豬咧，雖然佢唔肥，中間位咧都係好瘦嘅，但係咧咬落去嘅時候咧，佢係好腍身，好快咧就已經係咬完啊、嚼完啦。咁同埋都唔會好多渣嘅感覺。再加埋咧，佢嘅肉味係好突出嘅。佢咧亦都係好有咬口，同埋咧因為佢唔係全部都係瘦肉啦，會有少少嘅油脂啦，邊邊位咧都係脂肪啦，咁所以咧令到佢咬嘅時候咧會更加腍身，同埋咧更加容易入口嘅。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佢呢款嘅油脂比例，因為咧食嘅時候我自己唔中意啲太肥嘅肉啊嘛，咁相對嚟講咧呢款油脂比例咧就會覺得都係好健康啦，唔會好油膩啦，而佢亦都有豐富嘅蛋白質啦。唔會好多嘅脂肪啦，咁所以咧呢個係大力推薦嘅。如果咧好似我咁樣平時係好少食澱粉質嘅朋友咧，
我諗你一塊嘅豬扒或者2塊豬扒啦，加埋啲菜咧，咁樣當係一個 lunch 啊，或者當係一個 dinner 咧，就已經係非常之飽噶啦。咁當然啦，如果你中意食肉類又中意食澱粉質嘅話咧，你可以考慮咧就係整成沖繩風味嘅豬扒山薑燒啦。咁例如點樣整咧？你可以整個日本當飯喺底先，然後咧就煎個豬扒落去，再加啲咧檸檬汁啦，加埋咧少少嘅山薑喺上面啦，咁就可以食到咧好好味嘅豬肉眼扒嘅山薑燒啦。或者可以攞去咧剪成一條條之後咧，大概呢個嘅 size 啦，就可以攞去炒洋葱。炒完洋葱之後咧，可以加啲日本嘅燒汁啦，然後咧都可以鋪喺飯嘅面啦，咁就可以咧食到好好味嘅洋葱豬扒檔。或者咧可以將佢加沙律啦，或者係加番茄加芝士咧，亦都係可以嘅喎。咁所以咧咁多位朋友買咗呢個肉眼扒翻屋企之後咧，可以加好多唔同嘅配搭啦，然後咧就可以發揮你嘅小宇宙啦，去整成唔同嘅菜式同埋料理啦。記住咯，佢原價咧就係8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68蚊啦，就有大概290個 gram 啦，至到310個 gram 啦 ，total 咧係有3塊嘅，咁所以咧真係非常之吸引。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嗱，時間關係，我都好想食多幾嚿，但係因為時間關係咧，我要同大家講下一件我哋嘅產品啦。就剛才同大家都有輕輕分享過嘅我哋嘅海味福袋啦，咁喺當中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產品 ，total 係有一套係有6件產品咁多㗎，仲要價錢咧係非常之抵嘅喎。所以咧咁多位朋友，如果你想幫屋企咧海味櫃咧去補貨嘅話咧，記住一定要留意我哋下面嘅呢2件嘅產品啦。首先咧就係我哋呢個嘅福袋先啦，海味專家新出超值限量福袋，368蚊一套6件，原價咧係要698蚊咧，先至可以買到呢6件翻屋企嘅喎。咁當中咧就包括咗精選冰島鱈魚膠130個 gram 啦，佢咧就係嚟自冰島啦，係一個咧水質好清澈啦嘅地方去飼養嘅一啲鱈魚啦。咁喺當中咧鱈魚膠咧嘅質量係好高嘅喎，因為咧佢好潔淨無腥，亦都係咧膠質好豐富，有豐富嘅營養價值嘅。而家咧去到我哋呢啲即係輕熟女啦，30歲左右啦，大家就開始要講緊養生啊，開始講緊咧要補 collagen 啦。嗰個時候咧，除咗做 facial 啊、敷 mask 啊、做 treatment 之外咧，其實咧食療都係好重要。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咧多啲去食一啲有膠質嘅食品啦。例如咧，鱈魚膠咧都係一個好好嘅膠質嚟嘅，就可以咧令到我哋補充 collagen 啦，令到我哋咧多啲膠原咧可以增生出嚟啦。咁嘅話咧，皮膚都會靚啲啦，同埋咧都會有彈性啲嘅喎。咁至於呢款嘅鱈魚膠咧，適合大家咧就可以將佢浸一浸水，發開佢先。然後咧就經過基本嘅清潔之後啦，就可以咧將佢攞去煲湯啦、燜煮啦，或者係炒餸都可以嘅。例如我屋企咧就好中意煲花膠湯啦，媽咪咧就會加啲螺頭啦，加花膠啦，然後咧加少少嘅，譬如係杞子啊、龍眼肉啊，咁樣咧就可以煲到一個好好味嘅養生花膠湯啦。或者大家咧唔知中唔中意食雞肉嘅咧，你都可以攞去滾湯啦。例如咧可以整成花膠雞鍋啦，咁都得㗎喎。或者如果你燜餸嘅話咧，就可以配搭埋我哋嘅冬菇啦，然後咧就可以整到好好味嘅冬菇同埋鱈魚膠啦。咁嘅話咧，成個效果出到嚟咧，就可以加埋少少嘅蠔油啦，加個生菜底啊，咁就可以咧係好好味嘅家常嘅餸菜啦，或者喺過節嘅時候咧都可以拎出嚟咧俾親戚朋友一齊去食㗎喎。咁佢咧呢款嘅鱈魚膠啦，大概咧就係130個 gram 啦，適合家庭去使用啦，保存都係好方便嘅。食幾多咧先拎幾多出嚟咧就去發，咁就已經 OK 啦。咁另外仲有我哋嘅精選原木花菇啦，呢一款花菇咧我自己好中意嘅就係佢嘅大細。因為呢款大細咧係一口菇嘅 size， 係就算我哋發開咗再大啲之後咧，都適合我哋係一啖一粒，一啖一粒咁樣食嘅時候咧就好方便，唔使用刀叉啦，都唔使咬開佢啦。咁再加上咧，我好中意佢係冇定嘅一個花菇，我自己其實係好懶嘅喺煮飯方面，咁所以咧唔需要剪咗個定咧，對我嚟講係輕鬆好多，因為佢本身已經係處理好噶啦，咁大家都好輕鬆，只需要咧將啲花菇咧就攞去浸水啦。咁然後咧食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去煮啦，咁就已經 OK 㗎啦。通常我自己嘅習慣咧就會攞啲花菇浸咗水之後咧，會攞翻出嚟啦，就會擠翻乾啲水，然後咧再將佢攞去煲湯啊，又或者咧再將佢攞去炒餸啊咁樣。咁而花菇咧，我哋屋企嘅慣常食法會點咧？
我自己好中意一種食法咧，其實係冬菇瑤柱麵啊，係用啲上海麵啦、粗啲嘅質地嘅麵啦做個底。然後咧就可以攞整好咗嘅花膠啦、浸好咗嘅瑤柱啦，一齊去煲個湯，再加啲嘅肉碎啦或者係肉絲啦、豬骨落去嘅時候咧，成個湯頭咧就已經係好好味噶啦，仲好健康添。加埋咧一啲粗身嘅上海麵啦，咁就可以咧食到好好味嘅花膠，可以食到好好味嘅冬菇瑤柱，加埋花膠都可以嘅咁嘅冬菇麵啦。咁嘅話咧，成個 feel 咧又係又健康啦，又養生啦。淨係咧喺呢個套裝裏面，你都可以將花膠再加埋冬菇咧一齊去整餸啦，或者可以加個生菜底啦，整一個我哋嘅冬菇扒生菜，亦都係可以啦。或者如果你想將啲冬菇咧攞去炒雞肉啊，或者係炒豬肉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整成好好嘅料理嘅喎。所以咧咁多位都可以善用咧呢一款一口花菇啦，係冇定嘅花菇咧，去整唔同嘅菜式嘅。咁除咗咧花菇之外咧，我哋另外仲有一個嘅特級雪梨乾啦。咁你見到咧，佢一包係300個 gram 啦，係好大包嘅。如果咧大家要攞去整雪梨茶嘅話咧，例如我哋一個人飲啦，其實你每次咧都係用2-3塊咧都好足夠噶啦。你仲可以加埋蘋果去煲水啦，整成咧天然嘅潤喉飲品啦，或者可以加蜂蜜調味。或者近年咧都好多朋友咧中意飲醋嘅，因為飲醋咧都係可以有益我哋身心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想加啲味道喺個醋裏面咧，都可以考慮係用蘋果啦、雪梨啦，再加醋加啲蜂蜜咧，咁就可以整到好好味嘅蘋果雪梨蜂蜜醋啦。咁樣對於身體咧都係非常之好嘅。或者好似我咁唔中意飲糖嘅朋友咧，你可以用啲我哋嘅雪梨片啦，然後加啲杞子啦，加龍眼肉啦，可以考慮加無花果。跟住咧就可以浸水啦。我自己咧屋企有啲養生煲，好似水煲咁嘅，咁我就會將啲食材咧擺晒落去，然後咧加埋水落去咧煲滾一次，滾完之後咧就會擺喺度，由佢焗住佢。跟住咧你就可以定時定候喺度飲啦，唔飲嘅時候可以再加啲嘅熱水落去，繼續焗住佢啦。咁樣就已經係有好好味嘅養生茶，自己好輕鬆就可以做到養生茶啦。咁當然啦，再懶人啲嘅方法咧，你可以揾啲冬天用嘅暖水壺，然後咧擺啲熱水落去，擺啲食材落去之後咧，就咁揾啲熱水焗住佢咧，都可以有一個好好嘅效果。咁咧雪梨咧係可以令到我哋潤喉啦，有種潤肺嘅感覺啦，同埋降火，可以咧有生津止渴嘅功效㗎。咁所以咧真係大力推薦嘅。而除咗雪梨乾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啲嘅湯包啦。而首先咧就係我哋嘅猴頭菇無花果健脾湯包啦。嗱，時間關係咧，我哋已經倒咗個湯包出嚟咧，俾大家睇噶啦。咁你見到咧當中啊，最緊要梗係有猴頭菇啦，另外咧仲有杞子啊，有慈實啊，有無花果啊，同埋咧亦都有淮山嘅喎。咁嘅話咧，成個湯包咧都係非常之養生啦，有一種咧健脾養胃啦，幫助消化嘅功效。猴頭菇咧佢就性平味甘啦，可以咧補脾胃，有助消化，亦都可以咧對於腎咧係非常之好嘅，適合咧脾胃虛弱啦嘅朋友，亦都可以咧潤腸通便嘅喎。同埋咧都有去濕啦、補虛嘅效果，可以為我哋增強免疫力啦，同埋抗衰老。適合嘅對象咧就係日常壓力大啦、作息唔規律嘅都市人啦、脾胃虛弱啦、消化不良者啦、需要增強免疫力啦，或者喺術後調養嘅人士啦、抽燥或者濕氣重嘅朋友咧都適合㗎。咁而猴頭菇湯咧，其實雖然咧就話可以幫我哋去濕啊，或者係啱我哋夏天、秋天去飲啦。咁但係其實咧4個咧都係適合我哋去做個保健嘅效果嘅喎。咁除咗咧呢一款嘅猴頭菇湯包之外咧，我哋另外仲有清補涼嘅湯包啦。時間關係都已經係倒咗啲食材出嚟俾大家睇啦。呢一款咧就係清補涼嘅一個食材啦，大家咧相信都唔陌生㗎啦，因為清補涼咧都係我哋經常會飲到嘅一啲湯包啦。咁喺當中咧，清補涼係以一種清熱去濕、補而不燥嘅效果嘅。夏天保健咧就一流啦，可以咧幫我哋去濕啦、緩解水腫啦同埋濕滯，針對夏季濕熱啦或者係南方咧潮濕嘅氣候咧都係有幫助嘅喎。再加上咧佢加咗薏米嘅成分喺裡面啦。咁就可以咧做到清熱利濕、改善水腫同埋咧體內濕滯嘅效果，亦都咧可以滋潤啦，同埋滋陰潤燥，可以緩解咧抽燥同埋暑熱嘅。另外咧，佢仲加咗玉竹啦、沙參啦呢啲嘅材料，咁就可以咧平衡夏季過度清熱咧導致嘅虛陰啦。
而玉竹沙參咧，亦都可以有養陰潤肺、改善口乾舌燥、皮膚乾燥嘅功效。另外，我好中意咧佢呢一款嘅清補涼咧，仲加咗桂圓嘅成分添。桂圓咧就可以幫我哋咧養血安神啦，改善失眠啦同埋焦慮，對於增強免疫力啦同埋體質調理咧都係好有幫助嘅。所以呢款湯包咧，適合嘅人群咧就係濕熱嘅體質啦，例如係我哋有水腫啊、疲倦啊，或者咧係啲大便咧有啲黏黏地嘅朋友啦，再加埋咧佢都好適合一啲氣虛、脾虛嘅朋友嘅喎，例如你食肉餐啦、消化不良啦、容易攰咧，都適合飲呢款嘅湯嘅，或者一啲虛陰燥熱嘅朋友啦，例如你有口乾啊、皮膚乾燥啊、睡眠不佳嘅話咧，都可以咧去用呢一款嘅清補涼湯噶。咁當然啦，除咗清補涼之外咧，我哋仲有蟲草花茯苓薏米去濕湯包啦。好似我哋平時咧，經常都喺冷氣房長期坐嘅朋友咧，其實蟲草花去濕湯咧都係好幫到我哋嘅。喺當中佢同樣地咧都係加咗薏米嘅成分啦，咁就可以咧幫助我哋去濕啦。特別咧係對於咧我哋去水腫咧都有好大嘅幫助嘅。咁所以呢一款咧蟲草花茯苓薏米去濕湯包咧，就係針對濕氣過重嘅體質問題啦，係適合咧喺春夏潮濕嘅季節啦，或者長期咧處於濕冷環境嘅朋友嘅喎。而蟲草花有啲咩用呢？蟲草花咧就可以幫我哋補肺啦、益腎啦、增強免疫力啦。而且蟲草咧係有好多種唔同嘅礦物質，可以咧幫助我哋抗疲勞啦，可以調節代謝啦。而茯苓咧同加埋薏米咧就可以幫我哋清熱利水、健脾去濕同埋改善水腫嘅。對於我嚟講咧，去水腫咧係好重要嘅。好似我自己平時啦，我就會飲好多嘅薏米水啦，為咗咧就係令到自己上鏡冇咁腫啊，同埋咧下半身望落去嘅時候咧冇咁腫嘅感覺。咁呢一款咧蟲草花薏米嘅湯包咧，大家可以考慮就咁攞去煲水啦，或者如果想再增加多少少去水腫嘅效果咧，強烈推薦喺臨近夏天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去街市買一塊冬瓜，唔使買成個嘅，買一塊就夠噶啦。買一塊冬瓜咧，你就可以將啲冬瓜肉啦，加埋呢一款嘅蟲草花薏米湯落去啦，咁就可以整到好好味嘅冬瓜蟲草花薏米湯，可以咧令到一個去水腫啦、去濕嘅功效咧更加大咁提升。再加埋咧冬瓜咧有嗰種消暑嘅功效啦，咁所以咧喺夏天飲咧都係非常之啱噶。頭先咧同大家介紹呢個福袋咧，係咪真係好吸引啊？大家即刻咧好想落單，就要去 HKTV Mall 度咧去買呢一款嘅海味同埋湯包嘅福袋啦，擺多幾個喺屋企看門口咧，好啱我啲懶人啦，因為佢已經幫你去安排好晒噶啦。咁頭先啲湯包咧適合一家大細啦，同埋香港而家嘅天氣啦，配料係啱好嘅。翻到屋企咧係完全唔需要思考，就咁打開啦，即刻煲咧，咁就已經可以用到噶啦。咁呢款價錢咧都係好抵嘅喎，佢原價咧就698蚊啦，而家咧海味專家新出嘅超值限量福袋咧，一套6件只係368蚊啫，咁就真係非常之吸引，大家記住將佢快啲拎翻屋企啦。而下一件嘅產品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喎，同樣地啦，都係海味專家出產嘅，佢咧就係150g 嘅益食元貝啊！我自己咧係好中意食元貝嘅，其實咧元貝咧，我啱先同 crew 講啊，其實咧就咁浸完之後就咁食啊，都係 OK 嘅喎。通常如果元貝嘅話咧，會建議大家點樣整咧？你哋可以考慮攞去煲粥啦、煲湯啦、煮餸都可以。而呢款咧海味專家嘅精選益食元貝150g咧，佢原價係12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58蚊。58蚊咧就有咁多嘅元貝，150g喎，哇！真係勁抵啊！大家都知道啦，其實瑤柱啊、元貝啊，絕對唔係啲平嘢嚟嘅。咁即係你用58蚊就可以買到咧成樽嘅150g元貝翻去咧，咁真係非常之好。再加埋咧海味專家嘅精選益食元貝咧，佢係用咗高品質嘅乾元貝去做啦，佢係咧經過咗嚴格清洗啦、煮熟啦、鹽水焯製嘅控乾工藝啦，亦都保留咗咧元貝嘅鮮甜啦同埋營養嘅喎。咁到底咧食元貝有啲咩嘅好處咧？因為元貝咧係含有優質嘅蛋白質啦，可以幫我哋咧消除疲勞啦，加速我哋嘅生長啦，可以保護腦部啦，同埋可以提升免疫力嘅。再加埋咧，佢係含有好多種嘅礦物質，可以咧預防到皮膚粗糙啦，同埋粉刺。再加埋咧呢一款製作咧係好嚴謹啦。
水分咧控制喺15% 以下啦，咁就令到咧原貝咧冇咁容易碎裂啦，同埋係會保持咗一個好好嘅風味嘅。再加埋咧，其實原貝咧，因為佢本身係海水噶嘛，有我自己平時咧煲瑤柱粥啊、原貝粥嘅時候咧，其實我唔落鹽嘅，我就將啲原貝咧浸一浸水啦，輕輕咁樣發起咗，倒一啲水，然後咧我就將佢咧擺落去粥裡面啦，擺落去湯裡面，再加埋呢款原貝咧，我相信佢發起上嚟咧都係好容易發嘅。唔需要咧用好多時間咧就可以發到噶啦，咁所以大家甚至乎仲可以咧考慮就係將佢洗乾淨，唔使點樣浸水，就咁抌落去粥裡面啦，抌落去湯裡面啦，都已係可以啦。頭先同大家有分享過啦，我哋可以整冬瓜湯啦，冬瓜薏米湯咧都可以考慮咧加埋原貝咧咁去整啦，或者咧可以整冬菇原貝都可以噶。記住咯，佢嘅價錢咧而家新品位置直播優惠價只係58蚊，150個 gram， 非常之抵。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而除咗今日同大家介紹咗咁多嘅食品之外啦，當然仲有用嘅嘢啦。嚟緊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嘅肉桂減肥精華啦。因為咧好快就係夏天啦，咁所以大家都着重身體健康啦，都會着重咧想瘦身嘅喎。咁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哋而家介紹呢個品牌嘅理念啦。佢係用天然嘅草本植物精華，令到人類咧可以回歸天然體力活力嘅喎。咁呢一款嘅產品咧係瑞士製造啦，歷史都好悠久啦，係以植物精華咧去做產品嘅原料，亦都咧係經過心思嘅考驗啦，經過不斷嘅研發同埋改良咧，去確保咧美多善嘅產品咧安全同埋穩定，功效咧係好卓越嘅。咁而家同大家介紹嘅呢一款咧美多善嘅肉桂減肥精華啦，佢原價咧係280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99蚊喎。咁當中呢款肉桂精華有咩好處咧？佢可以適合一啲想避免進食飯麵飯、精緻甜品、碳水化合物同埋糖分咧影響身材同埋健康嘅朋友。延長我哋嘅飽腹感覺，可以咧改變中意食零食嘅習慣。而佢咧最新嘅科研成果咧係可以預防幽靈血管嘅產生，微絲血管循環咧受阻，亦都會影響咧我哋嘅整體健康啦，引致我哋嘅衰老啦、脫髮啦、肥胖啦、色斑啦、骨質疏鬆啦或者手腳冰冷嘅問題。佢都咧好適合唔中意肉桂味道嘅人士，因為咧都可以得到咧好好嘅肉桂嘅一個效果啦。咁喺呢個時間咧，等我試下開俾大家睇下咧，到底裡面係咩樣先？係啦，倒出嚟俾大家睇下。你見到咧，佢係一粒粒咧，好似咧丸狀咁樣嘅，咁所以大家食嘅時候咧就可以加埋水去食啦。咁相對嚟講咧，加埋水去食嘅時候咧，你就唔會需要去接受嗰種哇肉桂要咬啊，好難食啊，肉桂唔好味啊嗰種感覺，因為咧佢已經係幫你調製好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喺食嘅時候咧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咧得到肉桂嘅好嘅效果啦。咁呢個產品咧主要咧就係令到身體可以管理能量出入，轉化同埋減少咧多餘嘅甜分啦，同埋一啲嘅吸收啦，同時咧可以加速咧能量嘅消耗，避免脂肪嘅積聚，可以化解潛在健康危機，同時咧都可以健康咁樣咧去進行體重管理嘅。當我哋嘅需要脂肪咧去獲得能量嘅時候啦，肉桂咧就可以改善我哋分解脂肪嘅方式，最後咧就可以透過減緩食物啦喺胃中釋放去到小腸嘅速度，就可以令到我哋咧更加長時間咁樣咧感受到飽腹嘅感覺啦。再加上咧呢一款瑞士美多善啦，獨特且精密嘅配方肉桂精華咧，係含有礦物質啦，有好多種唔同嘅礦物質啦，更加咧容易俾人體去吸收，功效咧係更加顯著嘅。而美多善咧，佢研究嘅天然配方咧係唔含有西藥，用肉桂嘅精華啦、礦物質啦，去達到咧完美嘅配方比例，成分好簡單啦，咁所以咧係唔會增加咗腎臟嘅負荷嘅。咁如果大家咧都對佢有興趣嘅話咧，記住啦都可以咧問下家庭醫生嘅意見啦，同埋咧都可以睇下咧我哋喺產品資訊裏面咧使用嘅方法啦，記得咧要問下自己醫生嘅意見啦。咁就大家咧就可以善用咧呢款嘅產品啦，好輕鬆咧咁就可以燃燒腹部嘅脂肪啦、抗衰老啦、改善色斑啦，都適合咧關注血糖嘅人士咧就可以去享用噶。好啦，同大家分享多次佢嘅價錢先。呢一款咧美多善嘅肉桂減肥精華原價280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199蚊。好，而下一件咧同大家分享嘅產品咧都係嚟自美多善嘅，就係呢一款咧植物
植物除油肉粒精華啦，就係我手上呢一支啦。同樣都係美多善嘅產品，佢原價咧係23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09蚊，你就咧可以將呢一支去油去肉粒嘅精華咧拎翻屋企噶啦。有陣時咧，我哋面部咧可能有啲肉粒啊，會有啲嘅油喺度啦，會令到咧望落去更加顯老啦。同埋咧呢啲肉粒啦同埋油咧都有機會會傳染嘅，可能你生咗一粒、生兩粒之後咧，會令到其他部分咧都會有油同埋肉粒，所以都會建議大家發現自己有油嘅時候咧，可以盡早咧係清除嘅喎。而呢一款咧美多善嘅植物除油肉粒精華咧，佢原價係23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09蚊。佢成個效果咧係無痛無痕，可以靜悄悄咁樣咧將身體上面嘅肉粒咧或者係油咧係完全甩咗嘅，身上面啡色啦、無色嘅小肉粒咧都可以完全清除，恢復年輕嘅外表。每日咧搽2至3次啦，用極少嘅份量，再令到佢咧慢慢收乾，咁就可以自然脫落，令到我哋咧冇疤痕啦，同埋冇傷口啦，冇痛咁樣咧可以清除肉粒同埋油啦。再加埋佢嘅成分咧係好溫和嘅，適合面部啦同埋身體嘅皮膚。佢係純植物天然精油嘅配方，冇用到化學方法咧去改變植物嘅天然氣味。佢主要嘅成分咧就係必艾柏精油啦，係從柔軟嘅綠色樹枝尖端之中咧提取嘅精油，就好似咧植物嘅血液一樣，將植物嘅能量咧直接帶到去肌膚上面。氣味咧係屬於木質嘅氣味，成分咧係純天然，濃郁嘅木質香味。就唔似玫瑰啊、茉莉啊、精油呢啲嘅花香味嘅，因為咧呢啲精油咧都係花瓣當中提取嘅。咁大家可以留意啦，呢一款咧去除油啦同埋肉粒嘅精華咧，對於去物啦、去痣咧係冇幫助嘅。咁呢個時候咧，我開一開啦，聞下佢嘅味道先。係啦，佢咧講得好啱，佢唔係嗰種咧茉莉花啊、玫瑰花啊、薰衣草嘅嗰種嘅花味啦，但係聞嘅時候咧，都好舒服嘅喎，因為有一種木嘅感覺喺度，係一種咧好天然嘅感覺。再加埋咧，我好中意咧佢呢一款好似指甲油咁樣嘅掃啦。例如咧手上面啊，例如我呢度有粒小嘅油喺度啦，你哋用嘅時候咧就可以將佢好輕輕咁樣嘅啫。我建議大家好似喺側邊令到佢唔好咁多先，少少就夠噶啦。咁你可以咧點上去，點少少就夠噶啦。點完之後咧，就可以令到佢咧自然風乾，係啦，佢乾咗之後咧，咁就 OK 噶啦。因為你點咗落去之後咧，佢會自己將佢慢慢咁樣去滲透啦，慢慢咁風乾啦。咁唔需要抹佢啦，都唔需要攞手捽佢嘅，好輕鬆咧咁就可以用到。每日咧就建議用2至3次啦，令到咧你見到個肉粒咧慢慢自己自然脫落為止啦，咁就已經係 OK 噶啦。咁記得佢對例如襪啦，嗱呢啲係襪。呢啲係襪突出嚟黑色一點嗰啲叫做痣，佢咧就對於脫襪啦、脫痣咧係冇用嘅。大家係對一啲咧黑色一粒粒一點點咧，我哋係油啊或者係肉粒咧先至有幫助嘅啫。咁記得同樣地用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問下家庭醫生嘅意見同埋建議啦。佢而家咧直播優惠價就係做緊109蚊，原價咧就係230蚊嘅。如果大家咧都關注自己面上或者身體上面嘅油啦、肉粒嘅情況嘅話咧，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呢件嘅產品啦。今日咧，我哋喺新品位置嘅時間咧，同大家介紹咗好多嘅產品啦。可能有啲朋友咧啱入嚟我哋嘅直播裏面，咁同大家咧 recap 一下，到底今日新品位置嘅環節咧，介紹咗啲咩嘅好嘢俾大家先。首先第一樣同大家介紹過嘅就係我哋心原屋嘅 A5 黑毛和牛腩條啦。咁喺當中咧，佢係日本製造啦，真空嘅一個包裝啦，方便大家咧可以將佢擺喺冰箱，想食嘅時候咧先至解凍嘅。再加上咧 A5 日本黑毛和牛咧，佢嘅油脂分布比例係好好啦。A5 和牛咧都係一個好高級嘅部位嚟嘅，我自己好中意咧呢款肉類，佢嘅油脂比例啦，因為咧煮完之後就好似呢一碟咁樣。你見到佢唔會好多嘅脂肪，而且咧佢嘅肉質咧都係好腍身嘅喎，咁所以食嘅時候咧都係好好味㗎。呢一款心原屋嘅 A5 日本黑毛和牛腩肉條咧，佢原價係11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79.9， 80蚊都唔使就可以拎翻屋企啦。而第二件今日同大家分享過嘅產品咧，同樣地都係嚟自日本嘅心原屋，就係我手上嘅呢一塊心原屋日本北見豚肉眼扒啦。佢大概咧係290個 gram 去到310個 gram 啦。佢原價係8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68蚊。一次過就有3塊日
本嘅不見豚肉眼扒俾你拎翻屋企啦。我自己都係覺得佢好好味、好腍身，同埋咧肉質都係好豐富噶。咁而除咗咧我哋呢一款日本嘅肉眼扒之外咧，今日一個好重點同大家分享嘅產品咧，仲有我哋嘅海味湯包嘅福袋啦，一套係6件嘅喎。當中咧就係海味專家新推出超值限量福袋，一套6件，368蚊，原價咧係698蚊，包括咗有啲咩咧？包括咗有精選冰島鱈魚膠130個 gram， 有精選原木花菇去定150個 gram， 有特級雪梨乾300個 gram， 另外仲有猴頭菇無花果健脾湯包、清補涼湯包同埋蟲草花茯苓薏米去濕湯包嘅。一套6件嘅福袋咧，可以滿足我哋唔同嘅需要啦。有鱈魚膠、有花菇、有雪梨乾，同埋3款唔同類別、唔同功效嘅花膠，啱大家擺喺屋企咧，隨時隨地可以攞嚟整唔同嘅菜肴。而啲湯包都好方便啦，適合咧家庭啦，同埋而家嘅天氣啦，大家可以好輕鬆，唔需要去思考材料，唔需要自己執藥材、執材料。只需要咧將佢成個湯包咧倒晒出嚟，好似我哋咁樣一隻碟，然後咧再將佢加水啦，加埋你中意嘅肉啦，或者其他嘅蔬菜啦，攞去煲湯咧，咁就已經係可以啦，真係非常之方便。記住咯喎，呢一款咧精選特選嘅福袋咧，只係368蚊就有6款嘅啦。咁多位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而除咗呢款嘅特選嘅福袋之外咧，另外我仲有好中意嘅元貝。同樣地咧，都係海味專家嘅益食元貝啦，150個 gram 嘅，佢原價咧係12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只係58蚊，58蚊咁抵嘅價錢咧，你就可以將呢款海味專家精選益食元貝150個 gram 咧拎晒翻屋企啦。無論係煲湯啦、燜煮啦、炒菜啦，定係煲粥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噶。58蚊就可以將拎翻屋企啦。而除咗食嘅嘢之外咧，今日同大家分享過美多善嘅肉桂減肥精華啦。咁佢咧係一粒粒嘅丸狀嚟嘅，適合大家咧可以好輕鬆咁樣去食啦，亦都係調教咗一個好好嘅份量。佢原價咧係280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99蚊，可以好輕鬆咁樣咧就用到肉桂帶嚟嘅效果啦，令我哋達至咧減肥嘅作用啦。再加上咧，瑞士美多善嘅呢一款肉桂精華咧，係含有豐富嘅礦物質啦，用咗天然嘅配方啦，不含西藥嘅成分，用肉桂精華啦、礦物質咧，好完美咁去配搭，再加上成分好簡單，咁就唔會增加我哋腎臟嘅負荷，輕鬆咧可以做到減肥效果。而家只需要199蚊，你就可以咧將呢款美多善嘅肉桂減肥精華拎翻屋企啦。而今日咧喺我哋新品位置環節咧，最後一件同大家分享嘅產品啦，就係我哋美多善嘅瑞士去油去肉粒嘅精華啦。頭先開過俾大家睇啦，你只需要咧好輕鬆咁樣將呢個好似指甲油嘅掃嘅呢個位置，點喺你一啲有肉粒啦或者係油嘅地方，每日咧點2至3次啦，然後咧等佢自然風乾啦，令到咧我哋嘅肉粒啦或者係油咧可以天然咁樣去脫落咧，咁就已經係 OK 嘅啦。咁記住呢個產品咧對於襪同埋痣咧係冇用嘅，佢就可以無痛啦無痕咁樣咧靜悄悄咁樣消除我哋身上面嘅油同埋肉粒啦，令到我哋咧表面係可以咧回復年輕嘅表面嘅喎，再加上好溫和啦，適合面部同埋身體去用嘅。佢原價咧係238蚊，而家直播優惠價咧係109蚊。咁多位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今日我哋好開心咧喺新品位置呢個環節啦，同大家分享咗好多又好食啦，又可以養生啦，又可以減肥啦，仲可以咧去油去肉粒嘅精華添。所以咁多位朋友，如果你有你中意嘅產品咧，記住千祈唔好錯過，你可以善用我哋嘅免運費優惠碼啦，咁就可以做到全單免費優惠啦，或者係高 VIP 單人嘅 VIP 咧，記住你買滿500蚊之後咧，輸入你特定嘅 VIP 曲，仲可以有免運費優惠之餘咧，亦都係可以有全單95折嘅優惠。咁所以咁多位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好開心咧，今日喺新品位置嘅時間同大家見面，我哋下次再見，拜拜。